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星立月。今日嚟講下我遇到破卵，居然平咗一局。畢竟我曾經對上破卵之人有等投降制，冇錯，我就廢。開局喺醫院入邊，簡直係放棺材嘅風水寶地。放好棺材就落樓下收機啦。當我啱啱收緊機嘅時候，法樂就已經撞鬼啦。我一見到破卵就覺得今局又要投降啦。冇錯，咁法樂既然已經撞咗鬼，我梗係專心收機啦。諗住等佢拖多一陣，拖得幾耐得幾耐。萬萬冇諗到，佢倒咗喺地下室門口。喺思考咗一陣之後，倒地下室我梗係唔夠啦，救人不成，搭上自己條命咩唔通？我諗住收完呢一台機就出去外面收，等祭司嚟救人。因為地下室祭司救人有優勢啊，但係我冇諗到嘅係祭司俾人痛殺，對唔住我隻王。收完呢台，咁就嗱嗱臨趕去收第二台機啦。仲有4台機啊，大佬！正當我收緊機嘅時候，祭司俾人通殺。冇錯，大副衝咗去救人啦。但係祭司亦都俾破卵追緊。望住呢個局勢，冇錯，我依然喺度收緊機。大副成功落到地下室救人啦。但係祭司應該要跪啦，好似。大副成功救出法樂，但係法樂俾人打咗搏命啦，已經。破卵又走入去打埋祭司，破卵應該要掛死法樂先，所以我就即刻將棺材俾咗祭司先。如果破卵掛祭司，都仲有得保住祭司，而大副亦都去咗治療祭司。冇錯，法樂俾人掛飛，但係我冇諗到嘅係破卵居然唔追佢兩個。啱啱收完呢台機，諗住去收埋另一台機嘅時候，我冇諗到破卵居然唔追佢兩個，走嚟追我。我心諗，死緊啊！但係我發現，破卵原來過唔到槍，係曾經俾破卵打到無數次要投降嘅我，居然發現咗漏破卵嘅技巧。冇錯，就係一個槍就可以同佢玩好耐。冇錯，我俾佢插咗一次。心急嘅情況下，我竟然走向空地，呢個係錯誤示範。應該盡量喺嗰個槍度同佢留多陣。貼身躲咗刀，但係呢得一刀，你唔到第二刀。再見。冇錯，但係場上只有2台機啦，祭司收緊一台，然之後大副已經補咗去原本嗰台遺產，所以而家機嘅數量係完全足夠嘅。大副台機起咗啦，咁祭司而家就等祭司台機起。大副救我嘅時候俾攔截咗一陣，不過但係問題。祭司台機已經差唔多壓好啦，咁大副就衝過嚟救我啦。冇錯，大副成功將我救咗落嚟。
大副倒地，大心臟。但我應該係走唔甩啊！我應該向醫院跑嘅，我唔應該向板區跑。我完全唔記得咗破輪可以破玩嘅設定，對唔住。冇耐啊！冇錯，佢又掉夾，又係窗口，但係佢掉夾啊！但其實佢隻夾係冇掉中嘅，好似我唔應該翻白，仲有冇打到？可惜，但係佢竟然話我走去追祭司先。冇錯，我啲祭司嘅棺材發揮作用啦。祭司如無意外應該要倒地啦。冇錯，但係祭司倒地嘅一瞬間，我即刻撳棺材復活。大副亦都去咗開門啦。冇錯，我諗住破輪過嚟掛我啦，結果佢走咗去踩板。咁我梗係自愈起身，拖多陣時間，拖得幾耐得幾耐啦。但係佢放夾，我俾人夾速走唔甩。唔緊要，但此時此刻大副道門差唔多開好啦，開完啦，咁佢兩個我仲可以搶一下噶，走咗啦，唔緊要啦，至少平局，冇錯，仲嘗試緊治愈嘅我，完全冇諗到原來前面有地窖，早知我就爬地窖出去啦。最後俾人送咗上燈，就咁就飛咗天啦。經過今次總算掌握到點樣留破輪啦，下次再努力啊！